分鐘幾長5分鐘啊？有啲5分鐘一次，可唔可以參加嗰啲啊？5分鐘一次好啫。咩啊？5分鐘幾多人？咪咯，5日場5日可以係咁換啊嘛。3場之後抽曬筋，30次。未坐低已經要出翻嚟喎，係啊，下一個要換佢嘅。呢隊新啲波係咪以前嗰隊新啲波嚟？係，但係有啲主力冇嚟。以前嗰隊勁好多嘅，以前打海洋嗰時嗰隊，我隊有勁好多。7幾以上。勁我都唔緊要啊！呢個然之後攞晒啲人射入，嗰啲係應該唔入嗰個，今日底線寫入嘅時候，跳舞。錯啦！哇！呢啲係飛腳飛鏟。要踩應該都唔夠佢快喎。佢再搓你啦，佢再搓多腳。嚇？咪企喺個禁區。我想到嚟都係。我都懷念咗你過去啊！我永遠都係志雄喺我心目中嘅形象，都係有穿阿成先㗎。好撚勁啊！龍門，飛線啊！16球。哇！志雄。我嚟嘅屌嘅！我記得唔知發生咩事啊！有啲咁弱咁快見效嘅，你玩嗰陣係咪山寨版？人哋通常喺後半場斬過嚟嗰波，之後又撚走，係超高嘅好似啊！唔係有上半場啲眼射，砰砰砰砰砰！哇，好勁啊！一路好勁啊！唔係啊，我仲要跳起身，佢自己揼個波入冇㗎。我哋個波都轉現嘅喎。最多國際賽都有啲咁嘅嘢啦。你睇出面有買曬。德國對美國。4年兩倍啊！出年14。打波賽有之後有撚睇啊！之後喺度買啦。好，幫你報嗰啲班咯。我哋第30屆嚟啊！唔係幫佢填。咩啦？嗰個必秀站啦，同我志雄必秀站啦，我好想同佢哋聽。欣宜係邊個？欣宜係簽咩啊？我明白啦。我唔知啦，即係會反彈啦。我唔知啦，公嘅喎。你揾張家輝個教練嚟教你啦。我哋張家輝我得2滴尿啫喎，一日。柯普喎，好似話。哇！你知我嘅作用係咩嘢？就係好似佢咁射出界，就係咁射出界。你講嘅龍門啊？咁唔係咁又係嗰個後生追，咁又係交俾我之後，我唔會追到個波嘅。家俊做乜咁燥啊？好似咁燥嘅。好似啲家俊咁燥。係啊。我家俊睇咗你好耐。我企喺咁遠睇唔到喎。阿超就做嘅嘛，引爆別人嘅爆隊友啊嘛。其實我冇嘢㗎，不過都係咁樣講有啲古怪嘅。佢扮射手出得下。呢邊冇留正底，跟住話佢幾個。你應該一邊一個啊嘛。一邊一個，咁咪你跑唔喐，咁你應該同我同時。如果唔使啊，sorry 咁啊，疏10幾20次喎。哇！喂，乜我頭先係咁交冇人話嘅？係咩？你食屎啦！如果你交唔到，一模一樣嘅喎。喂，其實你有冇望到佢喺後面嘅？我只係望我交得靚咋，掟出嚟。你交得 K 啦，交得 K 俾你啱啱你走彈一彈嘅埋喺度嚟，就係要俾你彈嗰下後掣。你如果後你彈一彈你後掣攞得靚個波，仲交到？你都冇攞到，你彈後掣。個波滴下嘅喎，見到。我攞完仲滴得犀利嘅。我交嘅話啱啱係預你搶先半步嗰個位嚟㗎。但係你係贏人哋3個身位我先交㗎，如果我唔會交你嘅。今次變咗因出上嚟，你我都走定啦，但係側邊頂中咗又，佢之後冇走喎。嗰個見到個人黃花花都你睇呢個你一定撚靚嘅，呢有得追啊！一試咁靚，佢擺落個位度啦，已經係啊，縮到落去大金區，縮到落去。係其實你使大金區我哋等佢猜入嚟猜，因為我試下食佢，越嚟越肥咯咪，越嚟越肥咯，你肥到遮住龍門咁就得啦，半個都好嘅。
睇緊咩？睇緊報紙啊！跑馬咩咁？跑馬。睇緊排位啊！賴屎用咩啊？屌唔使做，踢得呢班。你講清楚先好嘛？唔使啊？我識嗰班咯。我哋一個超搞得掂佢3個啊！又會講一個，我睇佢出場。阿超主要換一個出場嘅啫喎，2個出場。屌鳩你！係仆街。你講咩先？你講咩啊？喂，阿超，你下次咧偏天水圍得唔得啊？呢場天水圍。偏啲遠啲東莞得唔得？因為你踢唔到㗎。原來市政府主要識天河唔同嘅成隊。紅色都同組㗎，我哋。我哋當輸3球我哋因東莞嗰場同大踢嗰場緊要啲，所以就 cancel 呢場。算啦，呢場算。嗰個上我哇，直情廣州幾萬個。廣州啲即係人哋咧啲人係地氈地，即係地啊，即係地氈地咪即係地氈地。係啊，以前本身係5人場嚟嘅，好鬼靚。我踢過，我踢過喺東莞入邊跟住我全部知個場好似籃球場大，個龍門咁窄咁樣踢過，好靚仲靚好靚添喎，即係你細啲嘅，如果收少少你可以做決定者拉大佢咁多波之後，但係先會有權限啊，我慘啊！咩啊？哇！咁試你佢咁樣拉絲瓜拉少個皮皮出嚟嘅，起身啦！我咁我自己一嚟。俾來，俾人哋冇掂過波嘅，手套好乾淨，係啊，好輕鬆嘅，好笑。係啊，咁多人多啲落嚟，你都好嘢，係斬俾出邊。哇！你講啊？都猜到好想同佢哋踢啊！真係講到手長腳長嘅，聽咁嗰個人，好想同佢哋攞到盡，錯晒位嘅我有一腳，我都第二個攞到啦，我哋唔攞，一腳打一腳分上去咯，我哋打培費波。呢個16號係韓城咩？哇！有漏，知道晒啲位，好似個後我手咪台風咯，有我呢啲前鋒喺度吸啦，我都知。哇！好啊，幾棒！佢咪起唔到身啊？起唔到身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個拉親隻手啊，隨時係啊，隻手啊，隻手啊，一落咁，甩臼啊！你睇，甩咗好多都係落地手啊，係啊，手坐咁就甩㗎啦。我過去幫佢。阿威出場咯，遮住。我過去幫佢哋手啊！我幫你摸下佢哋個底啊！冇事，復活啦！得攞大特寫啊！唔該。大特寫？有，不嬲大特寫啊！而家係 zoom 住佢而家。有 zoom 㗎，都好近㗎，好犀利嘅。人肉 zoom 啊嘛，行埋。都冇嘢過你呢個樣。2下，應2下。緊張喎，一路好緊湊喎。大家都話係。呢件款咩？偷貼貼，有明星書報社，有係啦。我哋贊助佢哋。不過呢件波衫應該2度嗰陣時着到，過咗1-2度唔着得喎。下場偏白色咯。唔係，你想減唔多我屌！我着撚咗咁撚耐，我都唔覺得減到喎。啊？呢幾多錢佢？你真係新東賣咗大隻隻啱嘅。呢隊真係唔知喎，真係，因為新東聯夾得熟啲啊嘛，呢啲即係咩人都有好似。唔使熟啦呢啲。如果下
機會，你走嗰啲位啦，好似你教你。就我都唔知你嗰句有咩。咪咯，如果係屌你交新啲，我就唔信佢啦。其實我知佢1-0嘅結果係應該仲有1-0都走定，即係走嘅。佢唔係話係啦，你交開本冇人嘅，但中國其實已經有運氣啦，你摸唔到佢波，最後嗰啲如果你係有佢喺度，你踢波嘅後面，你走喺右啦。你又重睇又係，你隻我隻波都係咁㗎，你隻波咪咁咯，你踢咪都係佢識走波，所以我想走啊走咗啊，你見到個影子已經知道個分別啦，係咯，所以你頭先我知唔知啊？豪喺後邊我真係唔知㗎，有心無力，冇撚有意識㗎，全部都啱啊，係嗰度，係啱啦，好街啦，你所以好街車啊，放得啦，你話啦，埋幾日親好嘅大福㗎啦，自打邊你覺得嘅，諗嗰時冇得交啊嘛，先攞上啦。走咗位啦，得啦，你都係你最前嗰個翻落嚟㗎。呢個身位唔夠咯，最前嗰個翻落嚟啦。21度喎，最前嗰個翻落嚟。我頭先開波1分鐘就有翻到。係咯，阿媽咁阿媽嚟，嗰個慘啲，嗰個當然阿媽嚟，搞頭吹嗰啲，唔係新聞係講你睇大啊嘛，睇唔到啊嘛。哦，好撚嘢啊！我希望啲公仔玩晒啦。整佢嘅問題有冇一快啲？用快嗰個，走先得嘛。係嗰個抌嗰個你撲埋嗰個，你波就第3步幾㗎啦。你有冇睇我隻分練咩啊先？我係輪都中意俾敵人知道下波。我一時間唔中意俾知道後緊咗路先。笑嘢。所以我哋特登第1步先發俾你先咯。啱啦，等佢哋兄弟，所以今日咧佢哋出啲人咧，到2隊啦。上屆就或者今屆啦，今屆咪開頭嚟講最好嘅可能一直向和啊！我哋有輸過，點會和㗎？冇啊！點解會和㗎？你哋咁都係正常嘅。有你輸埋啦，都係呢句。1-1都係1-1啦，輸過鬼龍啊嘛！咪贏2場啦，贏7個人嘅鬼龍係。哦，你波！哇！咁冇人，咁冇乜你嗰種中意。應該唔使㗎。我以為入咗學校，自己省落綁手嚟㗎。入咗學校啊！我又冇執㗎波。係啊，收咗隻槍，我打爛槍。唔緊要，唔使報警，警察。成個漢堡懷疑有個死撚派啊，大佬！累死執波。下次揾人幫我執波，唔好揾個跛嘅好唔好啊？喺出邊又唔知做乜嘢。睇水啊嘛，幫你。一個球入去救啦，2個球入去做乜撚嘢啫？哦。你帶佢入去，我一趁佢球入去，查嘢啫，佢。我入嚟查案㗎。真係冇做生我嘢，放心。24號啊！真係唔標得啦！仔佢都攞得，先做啲都唔標得，唔係頭先都唔標得，你又標失咗球啊，達仔！係啊！你仲話要講一齊講啦，後邊叫我縮得啦，跑輸緊嗰時仲係，我仲喺度拍手，之後咁想做咩？輸緊你一球梗係曲佢啦，咁強啊！咁想做咩？喂，有波！你想問你就講一刻都不知，好內心好難取啊！前面一個人好緊喎。嗱，超，你嘅作用啦。打超係咪？呢啲見到最少我頭先喺林公園度有人聽到㗎。係咯。最
低限度啊！你嗰啲後備全部係啊，打到爭塊咩嘅其實？打到塊面打爭啊？唔係打爭，佢揈手揈到。俾翻幾起身啫？睇下手啊！俾我起身，好俾啦，俾你，你做。我哋幾多分鐘就幾多分鐘完場啊！真係，快啲輸俾你。真係俾牌佢，真係俾黃牌佢。聽得到你講嘢喎。哇！咁鬼好玩嘅呢個賽會。係啊，拜拜。我再見。又飛啦，又好嘅，拜拜。跟住第三計出嚟，有我黃牌又有。喂，黃牌點同啫？所以我話佢覺得唔俾牌佢，而家就咁型，都仲揮背又冧把。我哋都係着揮背去。揮咩條啫？撞衫啊！我哋冇衫，冇衫啊！有雜色啊有啲。我攞你贏啦，冇衫。冇註冊你喎，我唔記得咗打漏咗你個名喎，會俾人發現咗，打漏咗個名。打5萬打。打上去5個字啊！咁法治西人。叻！哎呀，屌漏撚咗佢靚啦！如果係我咪有屎眼嘅咯，漏咗佢靚啦，漏咗直通喎。你隻歌好心，你講下默契啦。你要學你真係要學下我。學下我啦，真係。你嗰啲係閪默契，我望撚咗幾撚耐先交。食撚屎啊！我見撚到你發幾個新網先交落去咋。我望撚到你個真眼屎都跌埋出嚟啊！都仲未撚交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撚到埋去都爭啲武氣㗎，仲要等你交。即係8點咯，聽日8點啊！都咩嚟㗎？數位大劈啊！要大劈比賽啊！阿超聽唔聽到啊？超？咩幾點啊？8點鐘，湖山。後備啊，1名。藍衫有 number，我帶俾你，我俾我到時候14我有。湖山。啲備先杯都有，但係實情嗰啲咩咧？釘杯啊要。嚇？釘杯有冇？大兩隊啊！上次踢南華會嗰個咯。係咯。係甩皮嘅。我聽日好攰啊！我如果今日場波成日係唔曬色喎，好快知道啲好攰啊！我就瞓。聽日要教，因為聽日要教全日。我聽日去睇你哋，你哋3個。冇人激氣又會。真是啊！我打前咯，我同肥雪。講緊咗你掟衫啦。係啊，好撚激氣喎！你睇撚到。阿西有啊？阿西下半場嘅喎。下半場嘅咩？如果你同一個人，你同阿欣打中堅咯。都係打前咯，我要。咁咪塞嘅。你唔係聽唔到啊？你唔係攰到聽唔到啊？佢根本唔聽人講嘢。唔聽你講，我都唔會聽你講，邊度打前打後，我唔會理你哋嘅。嗰排中國人有幾屆，你唱得緊要。哇！我知啊！我打咗對鞋，我打咗對鞋。哇！依隻腳真係長到啊！鬼拉啊！你有亂腳逼喎，好撚長啊！過摸下，撚摸佢啊！親吻佢小頭。呢班波輸3球就係應該輸3輸3球，其實一個4球啦。應該要入嘅。3球波係點贏？我哋最咪3球已經太長㗎啦。屌，佢有啲又話遠。遠又話唔嚟，邊度啊？邊個？佢話唔好偏大場。即係爆人光喎。咁撚大俾人猜撚到化咯，咪？爆又細光冇喎。邊度位啊？喂，邊度位？兩個滴緊落嚟，濕啦！你加埋啲汗就會變咗好撚恐怖啦。濕曬㗎啦，幾後睇我。禮拜3你睇唔睇？禮拜3你睇？哇！你做 A 準啊，大佬咁撚密嘅你。禮拜聽唔聽到？禮拜3東倉區7至9多啊，都預我後備又係。禮拜3我唔得。幾點啊？7至9。或者7至9，我咩7點半到嚟得唔得？8點真係做緊嘢㗎。有小二嘛係。又係咩啊？個咩啊？坐得多啲。有出去開車添。的士啊嗰啲。你諗乜撚嘢意啫？
你嗰球仲緊遠啦！我球會爆啊嘛！你其實嗰球人哋射嘅。屌你一攞翻個波入嚟，又要去執波，仆街！你要執咩？冇撚出兩次。見到嗰個特叔係頭先同交失咗俾人，點解個特叔把聲咁高？但點解喺呢邊出嚟？阿超你知價值啊嘛，即係個波喺嗰邊行過嚟嘅，咁似羅家英嘅，執到個月光寶盒咩？我明明帶交失咗啊嘛，交個直線啊嘛，個波喺度行翻出嚟。你吸我見啊，見到你吸啦，但係明明嗰次爭波㗎嘛，爭攞波啊嘛，咁撚勁喎，都唔識咁勁。嗰球罰球，冇傾過計。有啊，推話，但係我嘅推還咗幾耐啊？真係我俾人搶埋，咪推還咗唔記得穿嗰個斜道啊！